大家好啊，我係阿基啊。光仔 Hello 啊，大家好啊！大家咧如果睇 topic 嘅話咧，咁啊知道我哋今集咧一定係講 Odyssey 啦。咁啊眾所周知啦，咁啊 Odyssey 呢套戲咧，咁啊準備咧就喺呢個7月嘅時候啊，咁啊美國上映啦。咁就係 Christopher Nolan 啊一套大片啦。咁啊我覺得咧，即係我呢個叫超前部署啊。我覺得咧，真係呢套戲咧係必須要做一個 topic 去講啦。咁我foresee到咧，當呢套戲準備可能有啲咩宣傳嘅時候咧，就會有好多嘅 YouTuber 咧可能會解構呢個 Odyssey 嘅歷史啦，或者係其他即係希臘相關方面嘅神話啦。咁我覺得咧，因為上次咧我哋做尋秦記嘅時候咧，咁啊諗住都可以搓一波嘅流量啦。咁點知咧好多即係出名嘅 YouTuber 啦，同我哋嘅時間咧差唔多出片啦。大家如果有印象就記得啦。咁我都有講過啦。咁啊當時咧咁啊喺咁巨大嘅壓力之下咧，咁我哋啲片咧即係諗住我哋食到呢個演算法啦，點知即係太勁啦嗰啲 YouTuber， 咁所以咧就壓低咗我哋嘅 view 數啦，咁所以咧就冇乜幫助啊。今次咧我咧決定呢個叫超前部署，個零月之前咧就已經準備定做埋呢個 topic 啦。咁好似嗰啲即係食譜咁樣啊，即係即人吹水啊，或者嗰啲或者 Martin 嗰啲食譜咁啦。即係當大家咧諗起想煮呢味餸嘅時候啊，想聽呢個 topic 嘅時候咧，咁啊 search 翻嚟睇咧，咁啊可能咧 YouTube 咧就會派一派我哋啲片出去，睇下會唔會有啲咁樣嘅效應啦，可以幫到我哋嘅 channel 推一推。咁我覺得即係今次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呢個咁樣嘅安排啦。咁樣阿光仔同唔同意呢個咁樣嘅安排啊？當然同意啦，不過你竟然攞我哋嘅 channel 同馬田去相比，你都呢一個比喻都好史詩式嘅奧德賽喎，奧迪士喎，真係你真係幻想得太犀利啦！唔係啊，你個轉折都好硬咳啊，都硬咳到好似東張西望。冇錯啦，就係可以用我哋嘅節目，就係食翻上一次啲東張西望突入嗰啲位置，我哋要效法下某啲好嘅嘢啊嘛。係啦，咁我就係我覺得咧，今次即係叫做幾大就幾大啦，沙蟹就沙蟹啦，係咪先？即係如果大家有聽呢個笑談廣東話嘅話咧，都會知道即係呢一方面嘅諺語啊。佢下一個諺語就係魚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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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啊。係啦，大家如果唔知咧，可以喺 YouTube 度揾翻啊。不過咧，我費事做咁多宣傳啦。嗱，總之咧，快啲進入正題啦。如果唔係咧，俾我哋流量食中嘅觀眾咧，咁啊唔知道我哋呢個 channel 做緊啲咩咧，就唔係咁好啦。係啦，咁啊開始之前啊，咁啊都同大家簡介下我哋嘅 channel 啦。大家如果咧真係食呢個演算法嘅流量入到嚟我哋呢個 channel 嘅話咧，咁我都長話短説啦。咁啊講一講我哋呢個 channel 咧，最主要咧有時咧都係做翻一啲嘅歷史啊嘅冷知識啊，又或者係一啲陰謀論啊、神秘學方面嘅資訊嘅。咁因為阿光仔咧就好熟歷史啦，而我咧就即係對於啲神秘學啊或者外星人咧相關嘅話題咧好感興趣啊。咁所以咧就有呢啲咁樣，即係我哋呢個 channel 最主要咧就係講呢啲 topic 啦。咁今次咧 Odyssey 都係啦，咁啊亦都有歷史啦，亦都有神話啦，亦都有一啲即係相關方面嘅一啲冷知識啊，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好啦，咁啊長話短説啦，咁啊正式進入個主題啦。今次咧我就叫解構呢個 Odyssey 之謎啊。咁我覺得咧今次咧可以分翻3點去講啦。咁啊首先咧可能會講翻咩叫做荷馬史詩啦。咁咧點解會講荷馬史詩咧？就係因為咧奧德修斯咧，即係 Odyssey 呢個故事咧就喺荷馬史詩裏面抽出嚟嘅。咁荷馬史詩裏面咧就有2個故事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伊利亞特啦，同埋 Odyssey 嘅。咁伊利亞特咧就係特洛伊戰爭啦，而 Odyssey 咧就係今次我哋嘅主題嘅一個話題啦。咁然後咧第2點咧就係咁究竟即係講咗咁耐啦 ，Odyssey 咧究竟係講緊啲咩嘅故事咧？咁呢度我哋第2點嘅時候都會講一講嘅。咁然後咧最尾咧就係分析一下啦，究竟呢個咧係神話定係歷史啊？咁究竟 Odyssey 咧係咪真係裡面嘅人啊、人物啊或者係場景係真係有出現過咧？咁呢啲咧都可能會講一講嘅。咁但係咧我相信就一定唔會係劇透噶啦。咁但係咧呢個 Odyssey 裡面咧，即係我哋點都會講翻裡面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啦。咁雖則係神話啦，咁可能大家即係耳濡目染，可能都會聽過某啲嘅故事啦。咁但係咧，今次可能啲流程啊嗰啲嘢咧，我就未必會太過深入去講啦。咁一來啦，咁佢裡面嘅即係真係史詩嚟㗎嘛，即係好多內容啊過程會講過啦。咁亦都咧唔希望咧，即係可能會造成少少嘅劇透啦。咁所以即係算唔算劇透咧？光仔你覺得即係講神話嘅故事嘅話？
我覺得一啲都唔劇透，一啲都唔係劇透啊！因為本身呢個故事都已經係發生喺好多好多年前，係公元前嘅事嚟噶啦嘛。我哋一早已經知道噶啦，我哋都冇劇透過嘅。咁啊係，總之咧，今次咧即係唔知道阿 Nolan 嗰套戲咧係講啲咩啦。咁但係我相信咧，即係接觸呢個 Odyssey 裏面嘅過程嘅話，點都會有噶啦。咁但係我哋都會講之前咧，我可能會做翻個劇透警示嘅，因為我哋講嘅內容咧有機會係造成少少嘅劇透啦。咁但係咧就到時先再會話俾大家聽。咁但係咧最主要咧都係分翻3點啦。咁首先都係會講下咩叫做荷馬史詩嘅，即係我哋喺呢啲歷史嘅 channel 啦。咁雖然咧大家如果都係睇翻我啲個 YouTube 嘅 channel 嘅話咧，就會咁多陰謀論嘅。咁但係唔係㗎。嗱，我哋如果睇翻第一條片啊，頭嗰幾條片咧，全部都係講歷史嘅。咁我覺得咧講歷史咧，即係都要同大家分析一下究竟荷馬史詩嘅一個背景啦，個背景嘅資料啦，個背景嘅歷史啦。我哋要講荷馬史詩咧，咁首先都要講下邁錫尼文明嘅。咁點解要咁講咧？就係因為咧邁錫尼文明咧就喺呢個公元前啊1200年左右啦，就滅亡咗啦。咁佢哋滅亡咗之後咧，因為隨之而嚟咧就係有嗰啲文字嘅散失啊，令到咧就呢個希臘嗰邊咧就進入咗呢個黑暗時代啦。咁黑暗時代就冇文字嘅時候咧，咁好多時咧即係啲歷史啊相關嗰方面咧就係靠口耳相傳啊。咁好容易見到嘅載體啊，咁當然就係歌曲啦，咁詩歌嗰啲嘢啦，咁咧就成為咗咧即係傳播歷史嘅一個關鍵啦。咁所以喺呢件事上面咧就會見到咧就因為佢哋冇咗文字，咁從而咧就有呢個詩歌去慢慢傳承佢哋嘅歷史落去啦。咁之後咧，當佢哋有翻文字嘅時候咧，咁將呢一段嘅歷史咧就叫做載入咗去一個史詩啊。古代嗰啲傳統學家啦，咁覺得咧呢一個荷馬咧就真有其人啦。咁但係咧慢慢地發展落去嘅時候咧，就未必真係覺得係有呢個荷馬呢個人啦。咁只不過咧，可能係一個關鍵嘅詩人啦，就可能好多人做呢件事啊。咁只不過咧，荷馬咧就可能係一個統籌咁樣啦。我嘅理解咧，就好似我哋以前詩經咁啊。雖則咧就孔子係叫做編撰呢個詩經啦，咁但係佢唔係真係有寫咁多噶嘛。咁佢主要咧都係收編啦、收集啦咁樣。咁但係咧就即係個名上面咧就寫咗孔子啦。咁但係咧佢又真係唔係寫咗300首詩經噶嘛。咁我覺得咧荷馬咧就類似咁樣嘅角色啦。即係究竟係咪即係荷馬呢個人咧就唔係太過重要嘅。即係個定名即係好似聖經個詩篇咁樣集腋成裘組成嘅一樣嘢嚟㗎啦，係咪咁講啊？係啊，即係你梗係唔可以咁講啦，你你梗係唔可以咁講啦，你咁樣會得罪好多基督徒㗎。你俾個陷阱我踩係嘛？會如果新入嚟嘅觀眾聽到呢啲咧，就係正常嘅。即係我哋輕鬆搞又唔係輕鬆搞笑嘅，即係輕鬆為主嘅一啲 podcast 形式啦。即係我係開頭都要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嘅 channel 嘅。咁我哋嗱邁錫尼文明其實咧都要講少少嘢嘅，因為咧一般人對於希臘啦，即係其實邁錫尼文明都係關於希臘事噶嘛。其實大家人對希臘呢樣嘢咧，係會理解成咧，即係一啲城邦制嘅，即係大家一諗起嘅嘢咧，就係哇好多個地方，好多個國家組成。其實喺呢個地方，即係好似斯巴達啊咁樣樣，大家有睇開嗰啲戰狼300啊，你就幻想係嗰啲嘢。佢唔係嘅，佢係未到呢個時間，佢係比呢個時代再早好多年前咁樣樣㗎，係啦。因為我睇翻咧，當時邁錫尼文明咧建立咧就公元前嘅2000年啦，咁佢滅亡咧就係公元前嘅1200年啦。咁佢本身咧就係一啲武力嘅團體嚟嘅。咁雖然叫文明啦，其實就唔係好文明嘅，因為咧佢哋都係啲僱傭兵啦，叫做一啲集團啦。咁因為當時佢哋就擁有咗武力啦，咁佢哋就攞咗呢個克里特島嗰個控制，咁跟住再發展啦，係一個高度軍事化嘅一個團體嘅。特別要講翻啦，因為呢個發生嘅背景啦，即係成件 Odyssey 嘅發生嘅背景咧就係希臘啦。咁佢
我呢度都會擺翻啲地圖、啲圖片啊、影像俾大家睇一睇，等大家有多啲嘅概念嘅。佢哋咧就攞到帕羅賓尼薩半島嗰邊嘅控制權啦，咁啊就控制咗呢個地中海嗰個戰略嘅航道啊，咁同埋咧壟斷咗咧製造嗰啲石啊、銅啊，即係製造青銅器嗰方面嗰啲資源啦，同埋咧佢哋嘅資源咧就集中咗喺佢哋嗰啲少數嘅統治階級嗰度，咁啊佢其實咧就剝削緊啲低層嘅，所以都唔係好文明嘅啫。只不過咧佢哋就攞咗啲文字啦，叫做好似即係有啲文字嘅載體咁去記錄佢哋嘅歷史咁樣樣，純粹係就係咁啦。咁但係咧去到差唔多滅亡嘅時候咧，就係因為當時咧就發生咗啲旱災啊或者地震啦，咁就叫農業減產啊。咁但係天災咧都唔係最主要嘅原因，係即係開頭咧大家都以為咧係天災係原因啦，令到嗰個文明終結啦。咁但係咧啲考古嘅就發現咧，當時咧就淨係得啲宮殿或者係庫房啊嗰邊咧就有啲破壞嘅痕跡啦。咁但係咧民居嗰方面咧就冇破壞到，就令人咧就覺得如果有人攻打佢哋啊，或者係佢哋成日都話有啲 Sea People 咧嘅侵略啦而覆亡啦，又或者係天災嘅覆亡嘅話，就唔會淨係咁局限喺高層嗰邊嘅建築物啦。咁所以咧就啲人咧就覺得咧就係內亂啊，因為當時即係頭先講啦，有旱災或者地震啦、農業減產嗰啲啦，咁所以咧就令到咧平民嗰啲叛變啊，因為佢哋得唔到佢哋嘅資源啊嘛，咁所以就文明就覆亡嘅原因咧就係都係即係大家好熟悉啦，就係因為咧啲政府咧無能嘅，咁無能去呢個統治，繼續去統治咧，咁人民咧就會進行反抗咁樣樣啦。咁呢度我講緊係神話啦，當然有時即係真係劣幣驅逐良幣啦咁樣嘅意思，因為邁錫尼文明佢本身又係軍事集團，但係佢又係攞咗一啲文明，即係之前嗰啲米諾斯文明啊，嗰啲文字啊攞咗嚟用自己用咁樣樣，咁所以佢本身都唔係真係可能真係未必係一啲好有教養嘅一班人啦，只不過佢哋攞咗人哋嘅成果啦咁去做咯咁樣樣。咁但係如果講下，我哋應該係咪要講到特洛伊戰爭㗎？應該定係還是應該咁？因為咧頭先講啦。我覺得咧都差唔多要進入嗰個戰爭啦，因為點解咧？因為當邁錫尼文明咧結束嘅時候咧，成為咗一個我哋如果打 AOC 都知啦，就係呢個黑暗時代啊！因為咧冇晒啲文字，當時咧就宮殿被毀啦，人口咧就大跌70%啊！咁所以 AOC 一開始係得5個村民係嘛？係啦，就係得黑暗時代，大家咧都要開地圖嘅，即係就係咁樣嘅情況啦。就係大家都係需要開始耕種啊，開始揾翻啲村民啊，即係仲要即係開始揾翻啲食物啊，就係呢個時候咧就係即係所謂嘅黑暗時代啦咁樣。係啦，哦，原來你係咁樣帶入嘅。咁我哋講奧迪史之前咧，就一定要提一提我哋大家其實好熟悉嘅特洛伊戰爭嗰啲木馬屠城嘅，因為大家就算冇聽過呢啲歷史，都聽過木馬程式咁樣噶嘛，應該都好熟悉啦，因為咧好容易咧就俾人撳到落去啦。作為我哋因為都等於係木馬屠城記啫，入去跟住我哋就仲撚世界。其實呢個名都講得幾好嘅，真係係你自己開門入去噶，咁樣就係我哋專登自己係撳啲以前就 set 啦，係嘛？冇錯冇錯。咁話時話特洛伊嘅理解係乜嘢啊？你好啊？因為即係當時即係黑暗時代就係即係公元前就係頭先講啦，滅亡咧就係1200年啦。咁如果你講特洛伊戰爭咧，其實都係同埋柯特時都係啦，咁佢都係呢個邁錫尼文明嘅晚期嘅。咁所以點解一定要提呢個邁錫尼文明咧？就係因為當佢滅亡嗰段時間咧，就正正咧就係緊接住，又唔係緊接，即係正正咧就係包含住咧就係特洛伊戰爭啦，同埋柯特時嗰陣時咧發生嘅事件嘅。咁特洛伊戰爭點解咁重要咧？之後第3點嘅時候咧都會提到嘅，就係本身咧就大家當係神話啦，因為荷馬史詩裏面咧都有曾經提過特洛伊戰爭啦。咁但係開頭咧大家都係當係神話咁樣看待嘅啫。咁但係咧之後有啲業餘嘅考古學家啦，咁覺得神話都好有機會係歷史喎，咁所以咧就大舉去挖掘特洛伊嘅遺址啦。咁跟住咧就揾到相關嘅遺跡啦。咁喺呢件事上面咧就令到大家咧就原來特洛伊戰爭有機會係真嘅。咁我哋或者講一講咁特洛伊戰爭究竟係啲咩咧？咁大家可能真係好熟悉啦，就係木馬屠城記啦。咁但係木馬屠城記只不過係特洛伊戰爭嘅最後嗰邊嘅尾聲嚟嘅啫。咁之前咧嗰一方面咧，咁講到戰爭咧，阿光仔應該好熟悉啦，係咪？
係啊，嗱，其實咧嗰個特洛伊戰爭咧，就半神話又半真實咁樣，因為佢又喺邁錫尼文明嗰個情況下嘅，咁但係成個故事嘅嗰個起因啊，都係牽涉到神話，因為嗰個著作咧就係講神化嘅嘢嘅，但係我哋咧都即管講一講啦。佢大概係喺公元前1200年左右啦，但係個戰爭咧係維持咗10年嘅，即係一場戰爭可以維持10年咧，我覺得係有個北位喺度嘅，即係稍後時間再講講啦。佢大概咧就係講緊有個叫女神厄里斯喺個婚宴入邊咧，就投咗一個金蘋果咁樣樣嘅，跟住咧就話呢個金蘋果咧就係俾呢個3個女神睇，呢個係俾最靚嘅女神嘅咁樣樣。佢哋嗰3個女人咧就爭崩頭啦，但係咧又揾咗特洛伊嘅王子去做一個評判咁樣樣嘅，即係引發咗一場戰爭出嚟咯。咁大家信唔信咧就見仁見智啦，因為呢個位咧我其實係覺得係假假地嘅，但係即係嗰個開端就係咁樣樣咯。如果我哋用呢個電影去切入咧，就係如果大家有印象咧，好多年前咧就畢比特都曾經拍過呢個特洛伊戰爭噶嘛。咁我唔知道今次會佢Nolan 嗰套戲咧會唔會都有包含太多啦，定係最主要集中喺呢個特洛伊戰爭，即係好似頭先講木馬屠城記之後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都可以睇翻畢比特呢套特洛伊戰爭啊。我就覺得畢比特就好靚仔嘅。但係打10年戰爭係嘛，講緊10年嘅長仗咧，但係個塊面咧印象中咧，當時係俾人批評咧，就點解一啲污跡都冇咧咁樣，一啲血跡都冇。冇錯，係我好有印象呢一 part 嘅。阿光仔你都應該即係當時有睇呢套戲啊嘛？有睇啊，但係咧我嗰陣時覺得啦，因為嗰陣時話打咗10年入邊咧，佢係一個圍城嘅戰爭嚟噶嘛，即係希臘聯軍集結跟住去打呢個特洛伊戰爭噶嘛，咁係特洛伊係可以死守到10年，其實係一個好奇怪嘅一樣嘢嚟嘅。因為但係有一個學說咧，就係話咧，佢哋唔係日日打嘅，佢哋咧打下咧就發覺冇乜補給咧，又即係啲兵力咧就分開啦，有啲人係種田，跟住有啲咧係繼續去進攻咁樣嘅。咁啊好奇怪啊，因為打仗都係快速為主嘅嘛，你點會熬10年都仲係圍住一個城，跟住最尾又擺咗個木馬喺度，跟住對方又竟然相信佢係一個戰利品，係一個神蹟，跟住攞咗翻去。呢啲位係有少少穿崩位嘅。我希臘神話就係好多呢啲反駁嘅位置嘅。咁你講到神話咁啊，當然即係都有好多筆嘅，即係你當係古仔咁聽就 OK 咯。即係你覺得係咪真係10年啊？甚至乎你覺得個原因係咪真係咁樣咧？其實都係有時都係為咗説得好嘅故事咧，或者令到嗰個故事吸引而咩嘅啫。即係我覺得10年呢個咧，只不過可能係一個大概嘅數啊，可能係講緊一個好長嘅時間。即係如果之後我哋講安特士都係啦，咁佢漂泊咗10年啊嘛。咁好多時咧呢啲所謂嘅年份咧都唔係太過重要，最主要咧就係咪即係發生過呢個特洛伊戰爭啊咁樣嗰啲。即係我印象中咧睇嗰套戲咧，即係頭先你講到金蘋果嗰啲啦，咁本身即係大家如果有印象咧，都係話緊當時特洛伊戰爭咧就係叫做搶女啊。即係見到一個好靚嘅呢個靚女啦，咁啊叫海倫啦，咁之後咧就話要攻打嗰個城堡，搶到呢個叫做女神啦。咁但係都有即係一啲原因咧，就係話即係當時即係邁錫尼文明就係一啲軍事強國啊嘛，咁佢要侵略其他國家嘅時候，點都要有啲理由嘅。即係如果我哋用翻啲歷史學去講啦，即係貼地翻啲去講，唔係淨係講神話啦。即係佢哋要發動一個戰爭，一定要呢啲理由噶嘛。咁佢大可以就係話啊，你即係嗰個對手啊，搶咗我條女海倫，咁我決定咧就要出兵攻打你啦。咁呢啲咧就成為咗一啲即係開戰嘅理由啦。咁我哋可以去用呢個去理解，即係特洛伊戰爭。有時唔係即係講到神話咁咩嘅，咁啊純粹即係可能只不過個藉口嚟嘅啫。即係你講個金蘋果啊，呢啲全部都係藉口嚟嘅啫，好多時。咁所以如果講到呢度咧，一定又要講一講先，因為喺電影入邊啦，包括即係 Brad Pitt 嗰啲電影咧，佢哋咧就會有一個誤會嘅，就以為特洛伊都係希臘嘅一個城市啊，又或者係因為佢哋係好似希臘咁嘅語言啊，咁樣嘅嘢，即係描繪到係咁樣噶嘛。其實特洛伊咧就唔係希臘嘅嗰個一部分嚟嘅，即係佢其實係兩派嘢嚟嘅。我哋攻打嗰個特洛伊咧係應該咁講係海峽中間咁樣噶嘛，即係嗰個位係如果喺一個地理上咧係一個兵家必爭嘅地方嚟嘅。即係如果你話真係要講
話係攻打佢係爭女嘅話，即係一個國王戴咗帽嘅事件咁樣樣，然之後出兵，其實咧就都比較牽強，因為呢個理由都唔成理由嘅。但係應該真正嘅目的就係為咗要搶地盤。係啦，嗰個位就係咁簡單。嗱，我哋呢度應該第三點講翻究竟神話定歷史嘅時候，會詳細講緊呢個特洛伊戰爭，即係所謂嘅遺址嘅地方喺邊度啦。咁呢度簡單講一講咧，就喺地中海嘅附近啦。咁都係啲沿海嘅地方啦。咁你頭先講得啱嘅，即係東攻打嘅地方嘅理由。土耳其嘅位嚟啫嘛，其實係啦，土耳其嗰邊嘅，佢哋揾到遺址嘅地方咧就係土耳其嘅，咁都係啲海邊啊，咁啊沿海啊，咁都係一啲經濟嘅航道啦。咁頭先講到，即係頭先邁錫尼文明佢哋咁重要，就係點解佢哋係軍事強國，就係因為佢哋有呢個即係叫經濟嘅航道嗰啲咽喉啊，先至令到佢哋經濟咁好噶嘛。咁如果唔係有天災嘅話咧，佢哋根本可以繼續噶嘛。咁所以佢要攻打呢個地方嘅時候咧，有機會咧就係頭先講啦，嗰啲海倫嗰啲純粹係一個理由嘅啫，最主要都係要依笪地方咯。咁我呢個嗰啲神話定歷史呢樣嘢咧，我哋會喺第三點嘅時候會再詳細再講一講嘅。咁特洛伊戰爭嗰度，你仲有冇啲咩補充啊？冇啦，所以我哋可以落下個 topic 噶啦嘛。係啊，咁跟住落到去咁當然就係戲肉啦。柯特時究竟係啲咩嘅故事咧？咁樣咁柯特時咧，即係如果即係個主角啦，咁首先都要由呢個名嗰度開始講起嘅。柯特時咧，裏面咧就有個叫奧德修斯嘅主角啦。咁奧德修斯咧，咁我自己好好奇嘅。咁好多時咧，神話個名咧，即係都唔係亂安上去噶嘛，好多時都有意思噶嘛。咁所以咧，我就自己咧就再 search 下啦。究竟奧德修斯個名咧，究竟解啲咩咧？咁佢咧呢個名嘅詞語啦，咁咧就係話咧係包括嗰啲希臘文咧，我就真係唔識讀啦。咁咧我就話翻俾大家聽個意思就算啦。咁咧個意思咧就係話一啲承受痛苦嘅人啊，都可以對應到呢個奧德修斯啊。咁故事咧就係講佢係一個當時嘅一個國王啦，伊薩卡嗰邊嘅領導者啦。咁佢帶領咗呢個特洛伊戰爭啦，完成咗之後，跟住就漂泊就想翻屋企嘅過程啦。但係點解要10年咁耐咧？咁呢度咧就可以對應翻佢個名嘅。咁真係承受痛苦啦，同埋應該係充滿咗劫難嘅一個人生咁樣啦。但係喺奧德修斯入邊咧，其實佢最重要嘅都係講緊佢嗰個冒險嘅過程嘅啫，即係好似少年派嗰啲乜鬼嘢咁樣嗰啲嘅喎，係嘛？但係佢係神話嚟噶嘛？係啊，因為佢係神話咁，但係咧佢係緊接住呢個特洛伊啊嘛。咁佢嗰個最重要嗰樣嘢咧，就其實佢分咗幾 part 嘅去講嘅。咁我呢度咧可能真係要開始整個劇透警示啦。如果大家好驚有任何嘅劇透嘅話咧，咁我建議咧喺呢度咧我就會整翻個時間軸嚇，即係大家咧就可以聽下最尾嗰一 part 咧究竟神話定歷史啦。咁但係咧呢度咧就即係如果大家唔介意即係講一下神話嘅話咧，即係我當然一定唔知道 Nolan 嗰套戲係將會講乜啦。咁但係咧我相信咧唔多唔少咧都會涉及呢個神話嘅。大家如果想零知識去走入去嘅話咧，咁呢度咧俾翻個時間軸俾大家睇啦。咁但係咧呢度咧咁我哋就繼續啦嚇。講完劇透警示，講緊呢個特洛伊戰爭啦。咁之後咧佢咧就係因為完咗個戰爭之後咧，咁佢咧就想坐船翻去佢哋嘅生活嘅地方啦。咁但係咧就係即係翻去伊薩卡。伊薩卡就係奧德修斯嘅領地啦，咁樣嘅地方啦。咁佢翻去嘅時候咧，咁遇到唔同嘅劫難啦。咁包括咧就係有呢個海神波塞冬啦，咁中間有啲阻撓啊咁樣。咁跟住又會即係受到冥界，即係可能去到冥界嗰邊咧就去解決佢嘅問題啊。咁跟住又會遇到一啲女妖啊，去海妖啊，去叫做影響住佢哋嘅翻鄉下嘅，即係翻屋企嘅過程啦。咁佢呢度咧就中間有好多嘅穿插位嘅，中間穿插位咧就係佢唔係淨係講緊奧德修斯嘅，其實仲有奧德修斯個老婆啦，即係原本已經喺伊薩卡嗰個領地嗰度等緊佢翻屋企嘅佢個老婆啦，同埋佢個仔嘅。咁佢個仔咧就一開始嘅時候咧就係出海去揾奧德修斯啦，因為佢係即係覺得奧德修斯係未死噶嘛，咁所以咧佢咧就係想出去揾啦。咁至於咧佢老婆咧，咁始終都係伊薩卡嘅皇后啦咁樣。咁所以咧就有好多嗰啲有108個嘅求婚者啊。咁咧就係
希望咧就成為咗佢嘅伴侶啦，從而咧就領導呢個伊薩卡嘅地方啦。咁佢咧就係即係中間有好多叫做避免自己背叛咗自己嘅老公啦，咁所以咧就中間出咗好多嘅難題咧去考嗰108個嗰啲求婚者啦。咁我呢度都係啦，究竟個求婚者係咪真係108個咧？我覺得就好商榷啦，咁都係啲數字上嘅啫。咁同埋咧就有奧德修斯就係中間嘅劫難啦。咁中間有好多穿插嘅，所以我覺得咧即係 Nolan 又唔係好中意嗰啲插敘啊咁樣嗰啲咧，即係中間無啦啦插段時間線嘅，即係好似嗰度咩鄧寇克鄧寇克好似鄧寇克撤退咁咧，登強啊嘛，係啊，嗰套戲咁咧，咪有幾條時間線嘅，咁所以我覺得我即係點解 Nolan 會揀呢套戲咧？我覺得都有呢個咁嘅原因啊，即係一定係有中間有好多穿插位嘅，即係嗰個一個日一個時一個乜嘢咁樣樣，即係可能係咁嘅喎，又即係可能環環相扣嘅。係啊，即係因為佢呢度係借奧德修斯嗰把口咧去講翻自己嘅故事出嚟噶嘛。一開始已經係講緊呢個佢個仔咧就出去揾佢嘅，跟住之後先至會有後面嘅故事啊。奧德修斯就講翻佢自己咁耐以嚟嘅經歷啊，呢10年究竟經歷咗啲咩咁樣樣。咁我覺得呢啲位係完全係符合咗 Nolan 點解即係拍戲嗰啲玩法啊，即係甚至乎天能啊，有時都會有機會有啲咁樣嘅嘢。咁我覺得佢揀咧，當我睇到佢原來佢係用緊插敘法嗰類嘢嘅寫法嘅時候咧，即係荷馬史詩用呢個手法去寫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即係點解佢會揀呢套戲咧？即係突然間叮一聲，咁啊真係要細心去睇喎，因為如果係我而家咁樣樣仲會更加有興趣啲喎，睇下佢點樣拍出呢一套戲，應該會同 Brad Pitt 嗰啲咧純粹係記錄一個故事咁樣，係一定有好大分別嘅呢樣嘢。係啊，呢度都要講下喎。我覺得咧，呢一集咧，因為既然係一個史詩級，我哋呢一集都係，我哋呢集咧係上集，咁啊下集係咩咧？咁我哋賣個關子先，下集先係真正嘅劇透。下集咧，我覺得即係可以，我哋賣個關子啊！究竟下集係咩咧？我會喺呢個片尾嘅時候咧，同大家講究竟下集咧，我哋嘅內容係啲咩嘅？到時可能會再同大家講嘅。好啦，大家記得睇到尾啦。咁呢一集係上集，我應該會一定會喺封面嗰度寫住。係。好啦，頭先講到啦，大家唔知道有冇睇過《神話西遊》咧？光仔有冇睇過《神話西遊》？哇！你扯到去咁遠嘅，突然之間。因為《神話西遊》咧，即係雖然周星馳即係攞咗呢個名啦，咁但係喺佢之前咧，其實係有拍過上下2集嘅，都係關於 Odyssey 嗰套咧，就叫做《神話西遊》嘅。哦，好似之前咧明珠台係有播過嘅，咁但係一路咧都未睇晒，因為佢係好長嘅，佢真係即係完全係荷馬史詩咁樣拍出嚟噶嘛。即係當時我睇嘅時候都覺得好恐怖嘅，因為裏面有講到獨眼巨人噶嘛，獨眼巨人嗰 part 咧其實都幾恐怖嘅，即係佢係捉走咗，即係嗰陣時即係對於一個細路仔嚟講睇呢啲畫面咧都幾震撼噶嘛。但係嗰套戲咧就好長嘅，所以佢又分咗上下2集，所以我認為咧周星馳咧都係用咗呢一個方式咧，呢個諗法咧去拍咗上下2集嘅《大話西遊》。咁但係即係大家唔知光仔你有冇睇過咧？好耐之前嘅已經。其實係睇嘅時候咧睇咗一半啦，跟住係老母見到呢啲，唔啱細路嘅，跟住就熄咗，唔俾人睇。因為我印象中咧就係、我見到咧 Nolan 嗰套預告咧，其實都有相關嘅致敬位啊。因為我唔知算唔算劇透啦，即係喺預告裏面已經夠講噶啦。當大家黑晒嘅時候咧，即係講獨眼巨人嗰 part 啊，就係當大家黑晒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就諗住冇人啦，然後咧就嗰個巨人咧一手咧就捉住咗個士兵咧，然後就擺咗落個口度。呢一 part 咧我好有印象咧，《神話西遊》嗰套電影咧就係有拍過嘅，同埋好似真係同一個畫面添，所以我自己呢個位好似真係有啲致敬喎。咁令到我諗翻起呢套電影啦，但係我印象中好似係叫《神話西遊》嘅，但係真係太耐啦。我見亦都好似網上面冇乜人提到，咁呢度可能簡單講一講啫，即係純粹就係話當時都有好多年前嘅，我記得係咁，我都係細路仔，都成廿幾年前啦，起碼20年前啦，係嘛？當時都係分上下2集，同埋係幾長嘅。咁當時個特技其實都做得幾好咯。咁不過好似都唔係好進入咗大眾嘅眼球啦。如果唔係佢擺喺明珠台，可能都未必咁多人講。冇錯啦。不過
講真啦，如果你夾硬你話係20年前，你都係大話西遊嚟㗎啦。我估唔到你咁樣屈翻過嚟喎，我以為你會即係講下啲我會講啲歷有見地嘅嘢嚟㗎嘛，因為其實呢套戲咧，又啱講真啦，好撚舊㗎啦。如果你話真係要揾翻出嚟，我都未必係喺 YouTube 啊或者邊啲位睇得到㗎啦，因為都好難揾得翻呢啲嘢嘅，即係要揾可能真係要花一啲心機㗎啦。同埋我記得最正咧就係呢套戲咧就係有好多即係當時係有啲海妖啊，即係用啲美貌啊去誘惑啲船員，令到佢哋留低喺個島上面噶嘛。咁呢一個其實我就好有印象啦。其實呢個位都有啲似奧德修斯俾即係點講啊，迷惑咗喺個島度沉咁樣噶嘛。係啊，就係迷惑咗嘛。啲船員就好似係迷惑咗，所以一路都喺裏面中間享樂過程咧，我記得都拍得幾正嘅。大家就明白啦吓。我哋都好中意睇享樂嘅過程。係啦，除咗呢個獨眼巨人震撼之外咧，嗰啲誘惑嘅過程咧，對於小朋友嚟講咧，都幾震撼嘅。冇錯，係啦，唔可以講太多啦。呢度我驚係啊，點到即止啊！係唔知道今次Nolan 會拍成點啦？咁啊，期待一下啦。咁啊，不過我覺得 Nolan 始終都係可能頭先講嘅插敘啊，嗰啲玩時間性嗰啲玩法可能特別啲咯。佢有個特別嘅名詞咧，叫做攔腰法嘅開場。咁啊，即係佢係由全個故事嘅中段，即係講緊 Odyssey 啦，佢係由個故事嘅中段開始講起，然後啲回憶啊或者敘事咧就喺度插入啊，咁樣去完成成個嘅故仔咁樣樣嘅。咁我覺得，所以頭先講啦，即係完全係 Nolan 嘅電影咁樣嘅玩法咯。要花少少時間咧，應該可以話係等到佢出咗嗰套戲之後，先可以有一個下集啦。如果係嘅話。我哋唔講呢個，你唔可以爆咗我哋嘅下集嘅，應該講。係啊，我話要等到噶嘛，係我都唔知我講啲咩噶，我到時講例啲嘢都可以噶嘛，係咪？係啦，好啦，咁啊，或者啦，Odyssey 我哋第二 part 嘅 Odyssey 究竟講咗啲咩故事咧？咁啊，呢度咧就我哋大概係講咗咁多先啦。咁啊，就中間咧佢啲過程咧，我覺得有少少賣關子啦。等大家睇咗套戲之後咧，咁可能會再有深刻印象咧。我哋到時先至再講都未遲嘅。裡面嘅中間嘅過程咧，就我覺得唔係好太過重要啊。最主要咧就係想講翻究竟佢哋嘅背景係啲乜嘢啦。咁佢哋中間發生過啲咩咧？太過散亂啊，即係費事太悶啦。即係好似叫做說書咁樣咧，就唔係我哋嘅宗旨啦。咁我哋或者係進入最後嗰 part 啦。咁究竟即係 Odyssey 呢個咧，即係頭先講嘅特洛伊戰爭啊，究竟係神話定係歷史啊？咁樣呢個我哋都可以最尾咧就同大家探討一下嘅咁樣。咁啊，光仔可以講翻特洛伊戰爭嗰邊啊。咁你嗰方面咧就係我印象中當時我哋都係頭先我哋都有講過啦。咁咧就係喺土耳其嗰邊咧就揾到佢嘅遺址啊嘛。有一個業餘嘅考古學家啦，咁樣叫做斯利曼啊。咁咧佢咧就覺得即係神話嘅背後咧都有啲歷史嘅支持嘅。呢一個咧就要提一提咧，當時咧古代咧就好多人咧就會覺得神話咧係裡面嘅人物咧都係真實嘅歷史嘅。咁有一個咧就叫做歐克密洛斯嘅主義啦。咁咧就係因為呢個係公元前4世紀嘅時候一個哲學家嘅主張啦。咁咧佢就覺得咧一啲眾神啊或者係年代久遠嘅一啲古人啊偉人啊或者係君主咧，全部咧都係真有其人啦，然後再神格化佢哋，先至會成為咗一啲神話咁樣樣嘅。咁呢個斯里曼咧都係啦，即係佢係相信呢個嘅主義啦。咁覺得咧真係呢個神話係有呢個歷史嘅背景咧，從而咧就展開個挖掘嘅。咁佢開頭咧就挖掘咗一個地方啦。咁但係伊薩卡嗰邊嘅我印象中。咁佢之後咧，但係揾唔到，揾到嘅嘢咧都唔係關於特洛伊戰爭啦。咁但係之後咧，佢咧就喺土耳其嗰邊啊，佢咧就喺希沙利克嗰度咧就即係叫做挖掘啦。咁當時咧都有另一個叫做發現者咧都冇錢啊。咁但係斯里曼咧就有資金喎，咁所以咧就同佢咧一齊去挖掘呢個嘅位置啦。咁咧就揾到真係特洛伊戰爭嗰個時代背景嘅一啲戰爭嘅建築咁樣樣啦。所以咧就呢一個地方咧就開始真係最有眼球啦，就唔再係神話啦。咁可以咧就將呢個特洛伊戰爭咧就當係一個歷史去看待咁樣樣啦。咁其實聽落去咧，我其實覺得都係半信半疑嘅喎。如果站在喺我哋讀者啊或者聽眾嘅嗰度，
佢咪就好似《三國演義》入邊半人半真實咁樣樣咯。其實你都係好難肯定嗰樣嘢係咪真嘅。只係可以知道當時咧嗰個地方，即係頭先講嘅希沙利克嗰個地方咧，係有發動咗一個好大嘅戰爭啦。咁亦都係嗰個時代背景係好近啦。咁但係係咪真係嗰個戰爭叫特洛伊戰爭？係咪真係有木馬屠城咧？咁呢啲咧就只不過係荷馬史詩裡面嘅故事嘅啫。咁而家佢哋挖掘咗嘅地方咧，就係個時代背景啊嗰方面啊，係真係有呢個嘅即係戰爭嘅痕跡。有鄉音有戰爭嘅痕跡，咁但係咧就係咪真係叫做特洛伊戰爭咧就唔一定嘅，咁但係咧佢哋就已經認定咗嗰個係特洛伊戰爭嘅遺址噶啦，其實就我個理解啦，即係我都有少少思考個位嘅，即係佢嗰個位其實係一個即係啲交通樞紐啊，一啲位置係兵家必爭嘅地方，其實嗰個位本身係好多戰爭嘅。我哋發現咗個地方。但係入邊有冇好多遺跡咧？有好多真係好直接話呢一個地方就係特洛伊咧，就冇乜，我覺得好似少咗啲。就係啊，即係佢哋冇真係有一個文獻嚟寫住嗰度特洛伊咯，同埋亦都頭先都嘅講啦。佢唔一定真係10年嘅戰爭㗎嘛，佢可能係好多嘅戰爭裏面總合而嚟，就係叫做特洛伊戰爭，即係可能好多小戰爭，美國打日本咁樣樣，二次大戰佢哋都係跳島㗎嘛，咁但係即係好多個島去打，咁但係即係佢最尾即係。最主要我哋呢嚿嘢就叫二戰啦，咁但係唔會真係將各個嘅戰役，即係硫磺島啊、中途島啊呢啲全部，佢哋真係叫二戰，即係美國打日本，佢哋用咗個大嘅去概括咗中間嘅小戰爭咁樣咯。我理解，係啊，都係咁樣樣咯。咁但係呢個遺址都好重要，就係大家即係重新去看待究竟呢個係神話定歷史啊？咁我哋可以回歸翻我哋究竟係 Odyssey 呢樣嘢咧，究竟係真有其事啊，真有其人咁樣樣啦。咁中間嘅頭先講啦，即係我頭先嗰啲故事啊，我就唔係真係太過細講啦。咁但係咧，佢哋裡面咧有啲海峽啊、海灣咧，佢哋咧都係揾翻對應到嘅一啲嘅資料啦，嗰啲航海嘅點啦。因為啲人咧都係當即係以前神話，即係可能係傳播嘅知識啊，即係好似聖經咁啦。咁聖經有時即係話到神唔準你做乜，唔準你做乜，其實都係可能係唔俾你有健康嘅危險啊，危害到你健康啊。如果大家有唔知阿君仔知唔知啊？舊約嗰啲聖經咧，咪有時話唔好食豬肉啊嗰啲，或者唔好食人哋俾你嘅肉啊，或者係唔知你唔係你打獵嘅嘢就唔好食之類嘅嘢啦，係嘛？我理解咧就係應該係咁講，喺聖經入邊咧都有好多即係話猶太教又好，甚至乎係伊斯蘭教都好咧，佢都有好多飲食嘅禁忌，或者係當地文化嘅一啲唔準你做乜，唔準你即係可以話唔準你即係可能食肉啊咁樣樣，你一定要戒走晒啲血啊咁樣樣，即係會形成一個叫做規矩咁樣樣咧。其實咧，你諗下當時咧，亦都幻想嗰個地方係一個沙漠嚟嘅，沙漠咧水又好少嘅，即係所以佢唔準你食豬肉咧，因為豬係要圈養噶嘛，圈養你就要用好多水啦，咁你浪費水啊，同埋好污糟啊，咁好污糟你又要即係要沖洗佢，咁又係即係好唔符合當地嗰個現實環境，同埋你要 cut 咗啲血，放晒啲血，因為血係有病嘅，咁佢係有好多個規條，其實就係當地嘅文化嚟嘅。咁你點樣去理解咧？又好難理解。點解唔食得豬咧？咁豬係真係唔乾淨咩？咁樣樣，如果係嘅話，咁而家又食得嘅咁樣樣。係啊，即係好多時都係令到你唔好即係危害到你嘅健康啦。即係頭先講到你唔好食啲唔來歷不明嘅肉，就係因為你唔知道嗰啲肉係幾時死嘅。咁你打獵嘅話，你就知道佢新鮮啦。你唔知道嘅話，咁你見到可能已經暴曬咗好耐嘅，咁嗰啲你食咗咧就有病。咁呢啲大家以前唔理解嘅，咪將佢寫咗落聖經就唔得㗎咁樣樣，係神唔準。咁但係即係我哋可以用科學啲去講，就係因為佢哋就係用呢個教義
去話俾你聽，依啲有問題，依啲有危險咁樣樣。咁我哋講翻 Odyssey 咧都係嘅。咁因為頭先講啦，因為邁錫尼文明之下產生嘅一啲產物啦，邁錫尼文明都係啲航海嘅強國啦，漂泊咗10年啊，佢裡面咧中間都會經歷過唔少嘅嗰啲島嶼啊咁樣，或者係經歷過啲危險啊海怪啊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古時嘅一啲航海嘅地圖，即係大家去到嗰啲地方咧就要小心啲避開某啲嘅船難咁樣嘅地方咯。有人咧就將佢對應咗咧，即係好似獨眼巨人嘅地方啊，咁嗰啲咧就係可能係西西里外島啊嗰一邊嗰啲嘅島嶼啦。咁亦都咧將冥界嗰邊嘅入口啊，就覺得咧就係意大利西岸啊、庫邁啊嗰邊嗰啲嘅航道咁樣樣啦。咁同埋咧中間咧亦都有個故事咧，就係奧德修斯咧佢咧就係有兩難嘅局面嘅，佢行左咧就係有呢啲海怪啦，咁然後右邊咧就有啲漩渦咁樣令到佢吞噬成隻船啦。咁佢咧就要進入咗呢個兩難嘅處地啊，嗰個中文啊，即係頭先講到海怪嗰邊咧就叫斯庫拉啦，咁至於漩渦嗰邊個地點咧就叫做卡斯布迪斯啊。咁佢咧就大家咧就對應咗咧嗰個咧係叫墨西拿嗰邊嘅海峽啊。咁呢啲咧我都會喺影片即係畫面上面呈現翻俾大家睇啦。咁嗰一個海峽咯，咁等大家咧就避開啊。當時古人咧就已經知道咧墨西拿海峽嗰邊咧就有呢啲強烈嘅洋流同埋漩渦啊。咁所以呢一個位咧就係有啲危險性咯。佢哋就將呢啲位咧就放咗落去個神話嗰度咧，等大家咧就有啲警惕咁樣樣。咁所以咧就對應到咧真係呢啲可以係話以前即係航海嘅地方，即係一啲故事啊，然後咧就成為咗一啲神話裏面啊，就係教導大家就千祈咧就要，如果你出海嘅話咧就避開呢啲地方啦，以免咧就進入咗呢啲叫進退維谷啊。佢哋都係用翻即係呢兩隻字啊，即係頭先講嘅斯庫拉啊同埋卡律布迪斯咧，即係佢哋嘅原文咧，就係代表咧進退維谷嘅意思。咁即係等大家咧就有啲警惕咁樣咯。咁從而咧，即係喺呢樣嘢咧，就令到我諗 Odyssey 呢個人咧，可能咧都真係中間佢哋嘅過程之中，係咪真係10年啊？係咪真係去過遇到咁多嘅神話啊？咁嗰啲咧就唔一定嘅。咁但係可能真係有呢個人，然後佢又真係漂泊咗一段時間先至翻到去。同埋咧，佢嗰個伊薩卡嗰個地方咧係真係有呢個地方噶嘛。我哋而家咧都可以喺 Google Map 嗰度睇到噶嘛。咁所以咧，佢係真係可能真係有呢個奧德修斯呢個人，然後咧即係有呢個故事出現咗咁樣嘅情況咯。我見你冇聲音，因為我聽得好乸入神，我都繼續思考緊你講嘅嘢，論緊。咁我哋就講到即係奧德修斯係咪真係真有其人咁樣呢個方面咧？咁其實咧就頭先講到佢係伊薩卡嘅國王啦，咁所以即係大家咧就會喺嗰邊咧就會有好多嘅考古發現啦。咁喺2025年至2026年咧，咁其實咧希臘嗰邊咧就有啲同啲考古嘅研究者咧就發布啦。咁嗰個遺址咧就識別出一處咧就同奧德修斯崇拜有關嘅一個叫英雄聖所啦。咁呢一樣嘢咧，佢哋咧就形容為咧就係近年咧同荷馬相關最重要嘅考古發現啦。咁佢裡面咧究竟出土咗啲咩文物咧？就係話咧係有帶有奧德修斯啦相關稱呼嘅一啲嘅銘文嘅圖片啦，同埋一啲石刻嘅，顯示住咧當時嗰啲即係拜神嗰啲人咧，即係祭祀者啦。咁咧就係明確知道咧佢係向緊邊個英雄咧去奉獻嘅。咁同埋咧亦都有即係一啲青銅像啊，同埋啲空像啦。咁同嗰個形象咧，被認為咧就係同呢個奧德修斯嗰啲頭像係相近嘅。咁亦都咧係帶有呢個旅行者成日都戴嘅一啲尖頂帽啦，同埋有啲鬍鬚啦，咁強化咗咧佢呢個身份嗰個推定嘅。咁呢啲都係Google 揾到嘅資料啦。呢啲祭祀嗰啲遺物咧係因為可以做呢啲碳14嗰啲鑑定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咧就測試到咧就係跨越咗呢個邁錫尼晚期啦，咁同埋咧去到呢個希臘時期同埋羅馬時期嗰一個時間嘅。咁所以咧就可以顯示到咧嗰個崇拜咧係持續咗幾百年啦，甚至乎1000年以上嘅。咁喺呢啲地方咧就可以叫做強化咗，可能奧德修斯真係有呢個人㗎。咁但係咧就亦都有啲人咧就係話咧呢個故事咧係吸引嘅，即係好似關公咁啦。個我哋容易啲理解就關公啦，即係關公係咪真係一個神咧就唔一定噶嘛，就唔係啦，因為佢係一個人嚟嘅啫嘛。咁但係咧因為佢嘅形象咧喺民間嘅形象咧實在太深入民心咧，好講義氣嘅。咁所以咧就大家咧就當佢神咁拜咯。我認為咧奧德修斯咧都可能係
即係去到呢個地方啦，即係大家嘅神話啊，或者係即係雖然啦，即係頭先我哋講到，雖然邁錫尼文明滅亡咗之後咧係黑暗時代啦，咁但係黑暗時代唔代表冇人冇即係社會去發展噶嘛，咁大家知道有呢個人曾經有呢個英雄嘅故事嘅話咧，即係當佢即係神咁拜啊，或者係幫佢立廟啊，咁呢啲都唔出奇咯。我覺得其實希臘咧又係啲多神，即係信咁多神話嘅嘢咧，其實係同我哋嗰邊中土咧係好相似，因為佢哋都係將好多嘅人啊神啊咁樣撈埋一齊嚟嘅，所以對比起一神嗰啲咧，即係有特定嘅宗教信仰咁樣咧，佢哋呢啲位係好相似。係啊，頭先講到嗰個歐克密諾斯主義咧，其實都係一樣啦，因為都係話咧啲神啊有機會都係啲人嚟嘅啫，即係曾經係有呢啲咁樣嘅情況發生咯。咁即係以我呢啲即係中意神秘學嘅人嚟講啦，咁佢哋講到即係見到呢啲咧就真係叮一聲啦，即係會唔會即係所謂嘅神啊，或者係即係一啲歷史嘅神話啊，咁嗰啲都係一啲會唔會係外星人啊，或者係真係？即係前代古文明，即係遠古嘅時候嘅一啲古文明，教你點樣用火啊，咁嗰啲就俾人當係神咁樣拜啦，咁樣都有啲咁樣嘅機會咯。呢個位咧就令到我即係覺得加深咗，即係有時真係未必即係神話裡面嘅奧德修斯啊，就未必真係一個神話嘅人物咯，有機會都真係有真實發生過相類似嘅事。咁但係當然啦，係咪真係漂泊咗10年啊？係咪真係中間遇到咁多嘅危難啊？可能啦嚇，佢可能真係喺外面咧，佢咪俾嗰個女妖啊囚禁咗1年嘅都唔出奇嘅，即係打仗咁辛苦係咪先？即係有一個去到一個外島啊，有美女同佢一齊生活啦，咁我哋咧就可能都願意停留翻一段時間啦嘛。其實令我諗起咧，又即係差開少少，有少少似咧Matrix 嘅，即係俾你一粒藥丸，你會唔會選擇繼續落去咁樣嗰個位？跟住你係會選擇翻現實，繼續翻去屋企咁樣噶嘛？你會繼續俾呢個迷幻住啊，定係選擇去重返你個家鄉咁樣？可能都真係有呢個漂泊嘅故事，咁佢真係可能好耐先翻到去，或者係佢全部嘅船員都呢度算唔算劇透咧？即係全部嘅船員都得翻佢一個啦。小輪啫嘛，冇劇透，冇劇透，冇劇透，我講神話啫。即係佢好多嘅船員都不在啦，咁樣。我唔知道 Nolan 嘅戲係點啦。即係令到即係得翻佢一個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咁喺呢個位咧就啲當時嘅人咧就可能會覺得可能都真係中間發生咗一啲好多好有趣嘅事件啊，即係可能得罪咗就係海神波塞冬啊，或者係阿典娜嘅幫助啊，宙斯嘅出手啊，幫手去令到佢翻嚟啊，咁就係中間會穿插咗一啲咁樣嘅故事，即係加深咗呢個奧德修斯嘅神話嘅人物咯。大致上我覺得咧真係有其人嘅，但係咧就係好多神怪嘅嘢穿插咗附會咯。係啊，咁一定係噶啦，即係你作為一個故事，咁你要吸引人嘅，咁當然有啲叫做英雄嘅歷程啊。咁呢個英雄嘅歷程咧，其實大家如果有寫故事啊或者劇本都知道好出名啊。咁好多時即係英雄嘅歷程咧，都係對應翻呢個奧德修斯，即係用呢個奧德修斯嗰個成為咗呢個藍本啦，即係點樣去寫好一個故事咧，都係有好出名嘅參考嘅故事啦。諗下大致上呢個位應該差唔多噶啦，係嘛？係啊，都差唔多啦。我哋今集嘅上集就差唔多啦。咁之前咧就會諗住賣個關子噶嘛。唔係喎，你好似頭先都要有嘢要講噶。係啊，因為比較冷知識嘅嘢啦，我都想講講嘅，就唔關套戲事噶啦。咁咧，因為喺現實入邊咧，其實我哋講翻喺而家啦，我哋又係我最中意嘅車啊，本田呢個產品入邊咧，其實咁啱又咁巧咧，係有一個系列叫做奧迪史嘅，有呢個名嘅。唔知大家諗到點解要叫做奧迪史咧？我就覺得佢個名咧改得好好啊，因為咧係好符合佢當時點解要改呢個名，係非常之有意思嘅。你知唔知？有冇聽過？我唔知喎。咁唔知我或者估下，估下其實會唔會係佢哋經歷咗好多嘅危難啊，然後先至可以砌到架船，砌到架車出嚟嘅。冇錯啦。嗱，其實咧佢點解我覺得
佢好有意境咧，因為本田本身就係喺二戰後都經歷咗一啲困難啦，咁啊去到後嚟即係稍為有啲起色嘅時間咧，咁啱90年代發生咗一樣嘢，就係嗰啲經濟泡沫啦，咁啊日本就唔掂當噶嘛，咁喺呢個時間咧，本田咧就要面對一啲位咧，就係想喺呢個車度開發啦。你係有成本嘅限制，其實你好難去製造一部車。佢點樣喺資源不足嘅情況之下咧，佢點都喺某啲位 Accord 嘅車架嗰度啊，咁啊去開發呢一套系統。點知佢又意外咁爆紅嘅喎，咁所以咧佢當時咧其實有少少係相似嘅，因為神話入邊奧德修斯佢係經歷咗好多困難，跟住佢就去揾翻佢個故鄉噶嘛。其實本田呢個系列咧，佢改咗奧迪斯，佢係喺面對困難入邊點樣去揾翻佢嘅生存之道，佢翻去佢最即係叫做最高位嘅時間咧，同埋佢又有一個位咧係好值得講，因為佢呢部車咧係一個 MPV，即係個多用途功能嘅車，其實係放一啲長途嘅車嚟嘅。咁即係話一個講緊嘅一套係點樣可以令到一家人一齊翻去屋企咧，經歷咗冒險之後一齊去翻屋企嘅一個故事嚟嘅。所以佢改做奧迪斯，其實佢有一個好深嘅寓意嘅，就係佢將嗰樣嘢取代咗，即係佢代入咗喺奧德修斯嗰度，佢一心咧就係嗰個設計嗰個 engineer 就係要將呢樣嘢翻去佢最初心嘅嗰個地方咁樣咯，可以話改得好好嘅啫呢個名。我覺得你呢個冷知識都好好啊，即係作為我哋今集嘅結尾啊，非常之完美啊。係啊，因為呢個位咧，點解我開頭咧我就聽過奧迪斯呢個名，日本人改名咧一定係有佢嘅意思喺度嘅。點解會改一個咁嘅名出嚟咧？都好符合，其實香港人而家咧應該都係要喺逆境嗰度揾個出路嘅，所以即係要有呢個奧迪斯嘅精神喺度嘅，應該要。你頭先講到改名呢樣嘢咧，所以點解我會特別去揾奧德修斯嘅原文，即係嗰啲詞源嘅解釋咧，就係因為好多時咧佢哋訂立個名嘅時候咧係即係有意思啦，即係好似講廢話咁。呢度我都想講下咧，有時啲翻譯嗰啲文學啊，或者翻譯嗰啲小說啊。有時咧，即係好多名咧，佢哋係啲英文嗰度咧係有意思嘅，佢改名。咁但係咧，如果你純粹去做一個音譯嘅話咧，係會即係失去咗佢原本嗰個作者嘅原意咯。少少嘅批評啊，即係如果即係大家，我覺得文化水平都開始高，即係唔係以前咧，即係需要每一隻字都係中文咯。如果即係有時啲翻譯嘅小說啊，可以保留住啲人名咧係原文啊或者係英文咧，我覺得咧係更加可以貼合到，即係更加多即係意思可以個名嗰度咧帶出到俾大家睇。呢度就真係差開好遠啊！係啊，但係呢方面好難嘅，因為始終文化唔同咧，你好難去譯翻一個好相似嘅嘢，你好難講嘅，因為你就算話太極嘅戲，你太極嘅戲咁，你喺即係你可能日文可能有得譯到嘅，咁但係你一稍為歐洲少少，你點樣將佢解釋俾？即係我都係講緊啲，即係假設係原文係英文啊嗰一類嘢咧，即係可能佢訂立條街啊，即係可能即係我唔即係突然之間我諗唔到啲咩例子啦。即係總之佢哋有陣時啲作者諗到一條街名啊，或者係自己作咗個人名出嚟都好啦。咁有陣時我哋可以即係我哋香港人啦，可能英文比較好啦，咁喺相對嚟講，我哋其實可以用翻原文去睇翻啦。咁不過好多時啦，我都知嘅，咁有時翻譯都係交咗俾台灣去做啦。咁佢哋都係好中意，即係啲名咧，全部都係做翻個音譯咧。咁有時都真係會失去咗原意嘅。但係我都鼓勵大家咧，睇書嘅時候咧，可以睇翻即係原文嘅人名啦。即係我唔係叫你大家即係咁 hardcore，唔得，你一定要睇原文先咩嘅。但係我覺得可以 search 翻佢嘅原名係咩咧，咁可能大家會更加有呢個意思咯。即係突然之間醒起啊，即係權力遊戲咁佢林東城咁樣 Winterfell 咁樣，即係佢係有意思啊嘛，即係佢寫個名係有意思，或者係佢個人名講緊 Jon Snow， 咁你純粹可能譯咗就即係個音譯咗啦。咁但係佢個 Jon Snow 嗰個字係有意思噶嘛，有少少可能交代咗故事嘅背景啊咁樣嘅嘢。咁呢啲即係真係題外話啦，真係岔開得好遠啊。咁呢度翻去個主題啦，咁Odyssey啦，咁今集就真係差唔多啦。咁但係咧頭先都講啊，賣個關子啊嘛。咁呢個係上集。
咁我覺得咧下集咧，我哋咧即係總之咧嗱，我就會約阿光仔噶啦。咁咧就係 Odyssey 一出嘅時候咧就會睇，然後咧個下集咧就係我哋睇完套劇之後咧，睇完套戲之後咧，我哋就會做翻個深度嘅影評啊，同埋咧睇會唔會對應翻一啲神話啦，我哋可能接觸翻今集嘅內容啊，有翻啲關聯，咁樣先至係上下集噶嘛。喺下集嘅之前咧，你頭先講過，我突然之間醒起，我一路喺個腦度溫緊嘅時間咧，你話有冇啲文係可以直譯得又好靚嘅咧？我突然之間諗起咧，我哋以前讀書咧，咪讀過即係路易拿破崙啊咁樣嗰個叫做法國嘅嗰個歷史嘅，跟住咧入邊係有個皇宮名嘅，我哋叫做楓丹白露皇宮咁樣噶嘛，佢個法文咧，即係佢個音咧，即係法文我唔識讀啦，咁佢個串法咧，其實又係好似楓丹白露嘅啫，但係佢個意思咧，嗱法國嗰個意思啊，就係講緊一啲好靚嘅泉水，而中文佢又攞咗朱自清嗰個名，即係個楓丹白露，即係個露水啊咁樣咧，即係嗰啲位又真係好難去做到呢樣，即係佢唔係所有嘅譯名都可以做到咁樣噶嘛，即係呢啲係好特別嘅例子嚟嘅，所以好要諗一諗先諗到。以前香港人做翻譯咧係有一手嘅，即係佢係意譯之餘咧，亦都有音譯嘅。咁即係如果你相對應到咧，係好靚嘅成件事，即係好優美啊。冇錯。咁啊，費事做呢個，即係費事造成一個港台矛盾。我啊，即係批評少少咧，就即係而家嗰啲翻譯咧，有時名嗰方面咧，真係爭少少。咁不過就費事差太遠啦。咁啊，真係回歸翻個主題咧，就係咁啦。咁啊，唔知道啊，光仔會唔會真係同我做翻個影評咧？會啊，冇錯。係啊，總之我哋即係 Nolan 嘅戲就真係必須睇啦，同埋我覺得都真係需要第一日就走入去睇嘅，費事俾人劇透啊嘛，係咪先？咁所以即係絕對唔係為咗演算法啊！我呢度聲明呢度其實就唔係為咗演雞。其實就唔係為咗演算法嘅，係演算法帶咗我哋去睇戲啫嘛。係啦，咁總之嗱，下集大家期待下，咁啊亦都期待，我都好期待 Nolan 嗰套戲。咁所以咧就真係下集就再約定大家啦。咁大家如果中意依類型嘅清談啦，或者係 podcast 形式嘅節目啦，咁都係兩個人推下水咁樣啦，同埋有少少嘅冷知識俾到大家啦，咁樣或者係叫做輕鬆啲咁樣吹下水啦，咁樣嘅節目咧，咁啊都不妨讚好同訂閱翻我哋啦。咁我哋不定期就會出片噶，咁啊我咧就會即係有時啲專題咧或者一周神秘新聞咧就一個禮拜一次啦。咁不過啱啱呢個禮拜真係好忙啊，即係出唔到，咁啊就今次就可能下個禮拜先出啦。咁但係咧我同阿光仔嘅不定期嘅專題報導咧，即係專題嘅討論咧都會繼續嘅。咁呢一方面咧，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咧，就記得讚好訂閱翻我哋啦。如果有啲咩嘅意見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嗰度同我哋講嘅。咁好啦，咁我哋下集就再見啦，拜拜。完啦。